好啦，歡迎嚟到藝門一直威，古靈精怪啊！咁就今個星期就承接上個星期都幾興高采烈啦，講啲即係巫師啊，講下梅林啊咁樣。咁其實今個星期都同大家介紹幾個巫師啊，好冇？即係我哋 expand 多啲出去，講唔同嘅巫師。冇錯，冇錯。OK，好啊，好啊。係啊，咁就嗱。呢個究竟會唔會係真人版嘅梅林咧？而家講緊以下嘅呢個其實我諗佢唔止係梅林㗎啦。呢個我諗其實好多神秘學嘅朋友咧，或者有關於天文啊、睇星嘅人咧，可能都會知道呢個人個名叫 John Dee 嘅。OK， John Dee，所謂嘅一個巫師啊，亦都係講緊咧，佢係一個伊麗莎白一世啊。伊麗莎白一世就唔係我哋而家啱啱即係早2年過身嘅嗰個伊麗莎白二世啊，係伊麗莎白一世，講緊佢係16世紀㗎啦已經。伊麗莎白一世嘅顧問嚟嘅。哦，真係 John Dee 個分別係真有其人呢個。真人嚟嘅，呢個係真係可以追溯到一個真人嘅，就唔係梅林，就一個神話。即就唔係紙板公仔，唔係紙板警察企喺個商鋪頭門口嗰啲，係真係有警察企喺度啦。今次係啦，仲要係女王嘅顧問㗎啦，唔係假㗎啦，係咪先？唔係流㗎啦，係咪？應該我相信呢個 John Dee 係真人嚟㗎啦。咁佢同時咧，亦都係數學家同埋一啲占星師嚟嘅。所以如果頭先我講到啦，個開場白就係，其實如果一啲睇開天文啊嘅一啲朋友咧，其實佢哋可能會真係會熟悉阿 John Dee，即係聽過佢哋啲故事咁樣啦，係啦，比我哋更熟悉嘅。咁咧就據講阿 John Dee 咧，佢就有一塊黑曜石魔鏡嘅。哇，咁犀利！可能就呢啲又神化嘢嚟噶咯喎。係啦，就魔鏡嗰啲咁樣啦。咁佢就或者可能哈利波特嗰啲又係。咁啊點樣咧？佢原來可以咁樣嘅魔鏡，咁就愛嚟同天使去溝通啊！仲唔迪士尼？定係其實迪士尼抄佢啊？會唔會咧？可能係咪先？喂，睇翻呢啲咁嘅資料嘛，咁跟住佢咪係喎，可以塑造呢個 character 咯。橋唔怕舊啊！或者類似嘅 character 咪得咯，係咪先？我將佢改少少，咁就我嘅 character 嚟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咯。咁樣有機會喎。咁咧就話啦，佢寫封信咧就俾女王士，即係會用咧就007呢個簽名嘅。007。咁所以咧就有人話咧，呢一個咧嘅代號咧係即係後嚟咧就啟發咗咧就係你講啦 James Bond 啦。哦，咁樣嚟嘅原來。即係咁樣嚟嘅。咁樣嚟嘅。咁係唔係咧？就你自行判斷啦。究竟係唔係？哇！咁其實你一講咗呢兩個橋都好犀利，一個魔鏡啦，一個007啦，都係喂而家好出名嘅嘢嚟嘅喎，而家。係，仲有黑曜石咧，黑曜石你知嗰啲咩水晶泡啊啲剩咧，又話黑曜石可以唔知吸收你嗰啲負能量啊，跟住又唔知發放正能量嗰啲咁樣噶嘛。係咯，即係類似我唔知啊，如果講錯咗，大家唔好見怪啊，即係留翻言話俾我聽講錯咗。但係即係意思啊，即係黑曜石、魔鏡、James Bond 都係而家啲叫做近呢100年。即係都成或者橋段啦，係啦，可能唔係100年添啊，可能50-60年嘅橋段嚟噶嘛，戰後啦，你當係咪先嘅橋段嚟噶嘛，或者荷里活嘅橋段嚟噶嘛，咁所以其實，呢個 John Dee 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一下，可以係啦。喂，但係咁講喎，如果即係話咧，以前即係16世紀啊，呢一類呢個年代嘅人，其實會唔會都係比較迷信啲嘅咧？或者我諗咁講，未必一定係迷信啲喎，可能佢哋更大自然多啲啦。即係我諗你都聽過一樣嘢㗎啦。係，其實而家嘅人，點解同唔到？即係點講？我大個咗嘅人就同唔到啲鬼魂溝通咧。啲細路仔未生埋個腦筍都未生埋，係啦，未生埋腦筍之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容易啲去接觸到靈界噶嘛。因為點解啊？有啲人咁講，佢哋話因為佢哋比較 pure 啊。OK，pure 啊嘛，純潔啊嘛。
咁可能會唔會係其實我哋而家，尤其是而家呢個年代嘅人，更加之複雜噶嘛？同以前講緊16世紀嘅人，佢哋可能開始又有少少科技啦，有啲發展咗啦，即係又唔同嗰啲茹毛飲血嗰啲石器時代嗰啲人嗰啲，又進步咗啲啦。咁會唔會其實佢哋又啱介乎中間嘅時候，佢哋會容易啲去得到呢啲所謂嘅魔法咧？會唔會係咁啫？我會係咁諗嘅，有可能嘅都，因為嗰個年代根本上你冇嘢可以去認證啊嘛，冇得 fact check 噶嘛啲嘢。係。如果我可以 fact check 到俾大家知咧，咁就我係魔法師啊，咪就係咯。咁喂，嗰個年代 fact check 我諗都係靠幻想力嘅啫，你諗到出嚟。係啊，係㗎。其實而家你都好難，有啲咁嘅幻想嘅嘢出嚟嘅啦。因為譬如你而家好多嘢你打上網或者咁撳問，喂 Siri 或者 ChatGPT， 而家 Siri 㗎咯，即係 ChatGPT 啦，或者 AI 咁樣，係咯，佢就會答到你㗎啦嘛，係咪先？你而家係有咩咧？有科學鑑證啊嘛，係啦。以前點有科學鑑證嘅係嘛？係，即係等於我哋上一集講即係嗰啲石究竟係點樣嘅，係咪？講緊幾百年前，話係嗰個阿梅林搬過去都得嘅，咁就乜都得㗎啦嘛，其實係咪先？咁估計唔到後代原來啲人可以鑑證到啲石有唔係咁嘅年紀喎，咁樣。係冇錯。嗱，咁另外咧又有另一個就近我哋啲㗎啦，呢80年嘅啫，80年。呢個係咧全世界最邪惡嘅男人啊！哇，最邪惡 ，The most devil 啊，係嘛 ？The most 犀利 devil 嘅男人，咁啊叫做咩咧？Aleister Crowley 啊，係阿里斯特克勞利。咁佢就係一個19世紀好出名啦，或者係最出名嘅一個神秘學家。咁佢就創咗一套魔法，佢創咗一個魔法嘅，有一套魔法。不如你讀啊！我驚我講粗口啊！我都唔識點讀啊！呢個 pronounce 不如我讀啦，不如我讀啦。大家唔好以為我講粗口啊！叫做 Delima 係咁讀嘅咩？係嘛？當係啦，如果用英文讀嘅就 Delima 啦，係咪 ？OK， 或者係讀名少少嘅 Delima 咁樣啦。因為唔可以讀 LEM 添啊！係咪？如果讀 LEM 就仲大鑊，但係佢好得意，佢話一個魔法嘅系統喎，係系統添啊，即係成套噶咯喎，成套嘢嚟嘅喎，即係你成套嘢嚟嘅喎。嗱，如果叫得系統嘅嘢，係咪即係話成套嘢係學得嘅咧？即係你係可以套落俾其他人去用啦，咁樣。嗱，咁樣嘅，佢咧就後尾咧。就係影響咗咧好多後尾即係靈異啊、占星學啊同埋魔法嘅學派嘅。咁即係其實佢呢套嘢就可能真係李小龍嚟嘅，原來截拳道嚟嘅，即係自己創咗個道。反而我覺得會唔會好似愛因斯坦嗰啲咩相對論？哇，咁勁相對論，即係魔法界嘅相對論。會唔會？佢咁樣講嘅，佢曾經話聲稱自己係識得呢個召喚惡魔啦。操控天氣添，即係可以呼風喚雨喎，即係換句嚟講。哇！甚至乎咧，可能係幫過，可能，但係嗰個年代唔知有冇呢個機構，就係英國嘅情報機構做嘢。哇！即係又係 James Bond 嚟㗎啦，又係 James Bond 嚟嘅，係啦，即係會唔會其實係 John D 嘅化身咧？後代唔係後代，嗰啲叫咩話？轉世啊！哦，係裝啲嘅轉世，嗰個時間都差唔多，係啦，即係佢可能死咗之後，再修煉多3個世紀300年，咁啊就再翻出嚟，就變成嗰個叫阿里斯特 Crowley 啦。會唔會係咁咧？即係如果我哋再將佢嗰個古仔去 elaborate 嘅話，作古仔點解即係嗰啲年代咧，即係英國咁犀利就係咁解啦。即係去用啲魔法嚟做呢啲咁嘅嘢。喂，唔係喎，佢情報機關會唔會就係天文台啊？佢幫天文台
計過，咦幾時出船好喎？幾時出船咁啊可以打到全世界咯。咁所以點解19世紀100幾年嚇，即係香港啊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咪就係俾英國攞咗咯？係咯，會唔會咧？會唔會其實係咁啊？咁犀利！嗱，香港就1842年啊嘛開埠，1841年啊開埠係咪？係。咁你新加坡嗰啲都講緊係18世紀啊、19世紀啊啲係英聯邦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會唔會就係咁樣咧？嚇，佢幫呢個天文台、幫呢個海軍、幫呢個即係英國嘅 Navy 啊去計算幾時出海，係個幫佢操住個天氣，就一出去就唔好打雷嗰啲咁嘅嘢。係啦，唔好大浪啊，唔會翻沉隻船咁樣啊，唔會變咗係啦，唔會變咗係鐵達尼係咯。咁樣可能即係，所以點解咁容易得手就係咁解啦。嗰時係啦，又仲打贏埋葡萄牙、西班牙啦、雙牙啦，係啦，即係變成世界嘅即係航海上邊即係霸主啦，數一數二啦，殖民地嘅霸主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又勁過荷蘭，又勁過西班牙、葡萄牙啦，係咯，法國啦咁樣啦，係嘛？即係去北美嗰邊，或者係過嚟亞洲呢邊咁樣啦，會唔會係咁咧？嚇，仲有 South Africa 咧，係咯，係嘛？南非咧，差唔多全球都有啦，係咯，嗰陣時係最大版圖嚟㗎啦，英國，係啊，咁啊嗱，另外啦，又翻轉頭啦，嗱呢個咧就值得我哋下次再深究嘅。不過今次咧就講個少少先，好啦，咁咧就係獵巫時代啦。我哋講緊好多巫師啊、巫術嘅嘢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好啦。嗰個時代啲巫術泛濫太多啦，要 cut 緊啲啦。以你呢個 term 好喎，cut 緊啲係咪咁講？捉緊啲即係可能唔係咁勁嘅巫師喎。咁啊點咧？其實16到17世紀咧，曾經咧有一個咧喺英國啊，好大規模嘅獵巫行動啊，唔係獵巫行動啊，唔係 ICAC 嗰啲，係獵巫行動啫，即係獵巫，即係捉啲巫師嘅行動啊。係咁啊，其中咧就 James the First 啦，即係 James 一世啦，就甚至咧就寫咗一本咧惡魔學啊，即係教人點樣去捉呢個女巫嘅。哇！即係嗰時啲人就開始知道呢啲巫術就並非好嘢啦。係啦，即係黑巫術啦，係嘛？嗰本嘢叫咩咧 ？Demonology 啊 ，Demonology。Demon 啊嘛，係咪？哦，咁樣。Demon 即係惡魔嘛，即係話惡魔嘅惡魔學。惡魔學係啦，咪就係啦，嗰本書就叫惡魔學啦 ，Demonology 啦，係啦。咁咧就嗱呢度咁講啦，就英國最後一個因為女巫罪被處決嘅人咧，就係 Alice Molan 喺1685年啊，喺呢個 Exeter 呢個地方咧就被燒死嘅。女巫罪，即係女巫先至有罪，男巫就有冇啲咁嘅嘢？咁我真係唔知喎，要查翻引經據典先知喎。點解巫師係一定女嘅咧？我都相信呢個係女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 Alice。但係你上集唔係話梅林係男嚟嘅咩？咁佢嗰個係我知啦 ，Wizard 同 Bitch 嘅分別啦，係咁嘅咩？嗱，即係可能如果你係 Wizard， 因為點解咧？以前係男權當道噶嘛，女性唔平權噶嘛，即係你女性做可能呢啲嘢嘅，佢哋覺得就唔合法嘅、非法嘅。即係男就可以做得，女就男權啊嘛，你知男權啊嘛，男。我估咋？嗱，呢個又要留翻咧，即係又要戴翻個頭盔啦。即係我哋所諗嘅嘢，要去揾下啲答案啊！我哋係啦，即係可能有冇啲即係熟悉呢方面嘅朋友咧，佢哋可以知道，咦，究竟係咩原因咧？女巫罪喎，即係如果咁講，咪即係佢有個法例係俾女巫呢樣嘢出現，或者佢唔可以做一啲嘢咁樣。
係因為佢冇魔法罪噶嘛，佢唔係魔法罪，魔法罪就男同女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唔可以或者做魔法咁樣咯。係啦，或者無師罪就係男同女啦，係咪先？係。但係佢呢個寫到明係女無罪喎。係咯。呢個先至係嗰個問題嘅所在喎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又覺得咁樣情況喎。嗱，其實咧頭先講到啦，呢一個嘅獵巫時代咧，都係可以咧就帶到落去咧。我哋不如咁啦，下一集咧，再繼續 elaborate 呢個即係話題啦，即係無師罪啊，或者呢樣嘢咧，即係有冇啲咩嘅情況咧，係曾經喺以前咧就即係大規模啦，真係大規模去叫做拉咗啲巫師啊，或者去叫做咩拉佢哋上法庭啊，去告佢哋啊咁樣咯。係，不如我哋同埋點樣先為之係有罪咧？哇！呢個就會深奧啲，可能要試一試去了解下啦，嘗試去了解下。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咁就我哋留翻下個星期再繼續講呢個即係巫師即係呢樣嘢啦，再去探討啲魔法咁樣嗰啲。好，咁啊，好啊，今個星期到呢度，唔該晒啦。好 ，thank you，OK，拜拜，拜拜。